一叫你喺度做嘢，你就喺度發牛頭偷懶，快啲過嚟做嘢。阿媽，我係喺呢度思考緊，而家呢個社會點解有7個咁奇怪嘅現象啊？咩奇怪現象啊？嗱，第一，而家未婚同居嘅人就越嚟越多啦，反而個婚後同居嘅人就越嚟越少喎。第二，父母過身自己唔哭，反而請人嚟哭喎。哇，當佢自己失戀嘅時候就哭得要生要死喎。第三，日日上班嘅人基本上都係窮人一個，日日唔使上班嘅人基本上都係有錢佬。第四，爺爺嫲嫲嘅話冇養孫嘅義務，同樣個孫都冇養爺爺嫲嫲嘅義務。但係現實生活中，大多數個孫都係有爺爺嫲嫲湊大嘅，照顧佢個衣食住行啦，送佢翻學接佢放學，將爺爺嫲嫲攰得好似個孫子咁嘅，你話係唔係啊？你咁樣一講，好似又係喎。第五，有啲人對自己個父母嘅話不理不睬、不聞不問，病咗都唔會關心一下，但係對自己個寵物嘅話又唔同喎，洗寸遇流鼠一啲都唔心痛，又怕佢冷到啦，又怕佢熱到啦，反正嘅話對寵物嘅話對比自己父母嘅話仲要好嘅。第七，依家嘅話交通越嚟越發達啦，但係我哋個親朋好友嘅話又越嚟越生疏，越嚟越遠啦，你話奇唔奇怪啊？奇怪就肯定奇怪，但係叫專家嚟都解釋唔到㗎，你唔好理佢啦，快啲過嚟做嘢啦。唔得，我諗唔通啲嘢，我個心會唔舒服㗎。阿媽，我翻屋企我諗通佢先。你做咩？你做咩？你做呢啲嘢同我偷懶，